今日咧就終於見翻大家啦，咁咧都好耐冇拍過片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拍一條衣着穿搭片啦。咁之前都有拍過嘅，之後我就覺得好似唔係咁理想啦，即係我自己認為啦，就拍得唔係咁好，所以我今日咧會再拍多一次俾大家睇啦。今日咧我就去咗呢度買嘢啦，咁咧就買咗唔係好似買咗三件衫，其實本身諗住買4件，跟住加買咗3件衫，其實嗰3件衫都好靚，好容易配搭嘅。咁啲衫我就擺喺度啦，係秋冬着啦。咁同埋我想講，我就會12月喺北海道，咁同埋都係着呢啲衫噶啦，係啦。咁咧第一件衫咧嘅樣就係咁嘅，咁咧而且呢件衫會好顯得我嘅 style 啦。咁咧就係一個袖啦，就有啲 logo 啦，跟住係運動款嘅。就有帽啦，同埋我比較中意揀深色啲嘅衫，咁冬天着都好好，秋冬天着就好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日式嘅，咁又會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已經係咁樣啦，係啲英文啊，好簡單啊，同埋咧佢手袖咧就有呢啲間啦，另外一邊都有啦。佢嘅質地係好舒服嘅，係咪棉咧？應該係咧，有啲似棉啦，咁前短後長嘅，係啦，可以見到。咁我呢一個咧，我就着大碼啦，咁其實我中碼都着到，不過咧大碼睇起嚟會靚啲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啲字咧都係寫可樂嘅意思啦，咁而且佢有個可樂嘅派度好得意嘅，係啦，咁我講埋啱啱嗰黑色嗰件呢件啦，就係着中碼嘅，其實細碼都着到啦，呢件係真係好大件啦，咁咧而且咧呢件佢嘅質地係超舒服啦，係好暖嘅，入邊係有少少毛毛嘅，係好暖啦，跟住第3件啊。係有英文名啦，跟住咧唔係英文名，係英文字啦，跟住同埋我又係着 M 碼啦，OK，係啦，咁入邊係勁舒服嘅，咁咧我攞塊夾牌出嚟，佢今次唔係話可樂啊嗰啲啦，係啦，咁咧好全部係都有呢個 logo 啦，咁咧佢咧就短啦，你就咁着呢件褸，出邊着即係着呢件衛衣啦，因為出邊着件褸好舒服嘅。上手に言えない私は明日